大家好，我係熊貓，今日同你講個故仔，係關於台灣一個好出名、成日發生路軌自殺或者意外嘅熱點。件事係我叔叔話我知，我到而家每次諗起都仲會覺得好唔舒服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叔叔佢後生嗰陣跟過一個師傅學裝修，成日要走去台灣唔同嘅地方開工。佢有個工友叫做阿強，係台灣本地人，成日負責揸車接送。有一晚，佢哋收咗工，成班人去食宵夜，食到差唔多半夜先至走。阿強就自己一個揸住架電單車返屋企，嗰條路佢行過無數次，熟到合埋眼都識得揸。但係嗰晚佢要經過一個鐵路閘口，我叔叔話嗰個鐵路閘口喺台中附近，地點都幾偏僻下，兩邊都係雜草，一到夜晚淨係得知昏昏黃黃嘅街燈閃下閃下，氣氛零舍陰森。最重要嘅係當地人成日話嗰度唔係好乾淨。事關半年之內，已經有6個人喺嗰度跳軌或者被火車撞死。阿強雖然聽過呢啲傳聞，但係佢本身係一個好大膽嘅人，從來都唔信邪嘅。點知就喺嗰一晚，俾佢遇到一件令佢畢生難忘嘅事。以下嘅經歷就係阿強親口同我叔叔講返。我再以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嗰晚我收咗工，成個人散晒，揸住架電單車沿住條馬路慢慢返屋企。風一吹埋嚟，一啲都唔涼，反而有陣霉霉地，好似舊報紙嘅氣味。我個頭越嚟越重，眼皮係咁跌落嚟，心諗唔通真係攰到要瞓着？就喺轉入鐵路閘口嗰個彎位，怪事就發生啦。我對眼明明望住前面，但係我見到條路歪咗，唔係路面凹凸不平嗰種歪，係成個畫面好似俾人扭毛巾咁扭咗一下。我想將車把扭返直個方向，扭唔到，架車完全唔聽話，好似有隻手捉住我油門，幫我加速。我望下倒後鏡，冇人，但係我感覺到有嘢。鐵路閘口嘅欄杆已經喺我面前，我成個人連人帶車飛咗出去，唔係炒車啊，係成架車俾人掟咗出去啊！我搭咗喺路軌上面，個身側住，塊面貼住啲凍冰冰嘅鐵鏽，我喐唔到，成個身好似俾幾個人撳住咗。我望到鐵路閘口嘅紅燈閃下閃下，鐘聲當當當，響到我耳仔痛。最攞命嘅係，我聽到火車聲，就喺我諗住今次死緊嘅時候，我聽到有人講嘢，把聲好近好近，近到好似趴咗喺我耳邊。唔好救佢，留低，有多個伴。唔止一把聲，係好多把聲，有男有女，重重疊疊，好似錄音帶倒轉播放。佢哋講嚟講去都係嗰句，唔好救佢，留低佢。我成個人由頭寒到落腳，唔係驚火車啊，係驚呢班嘢啊。佢哋真係想我留低陪佢哋。跟住我聽到另外一把聲，好遠但係好響，係個後生仔係咁大嗌：喂，你有冇事啊？撐住啊！我身邊嗰啲聲突然間靜晒，嗰種俾人撳住嘅感覺
一下放開咗，然後有人扯住我隻手，死命咁拖，我俾人拖離路軌，撞咗落地，手踭擦到流血。下一秒，火車就滾滾聲咁鏟過我頭先趴住嗰個位，我攤咗喺地下，望住個天，個天好黑，我淨係聽到自己嘅心跳同埋個後生仔嘅喘氣聲。之後救護車到咗，送咗我去醫院。我唞咗好耐先開到聲。警察問我發生咗咩事，係咪飲咗酒？我話冇，我真係冇啊！我淨係記得架車唔聽話，然後成個人飛咗出去。我冇同警察講，我聽到有人叫我留低，我唔敢講。後尾有個警察同我講，救我嗰個係個高中生，成日都好夜先放學。佢話我好彩，爭少少就做咗獄長。我問個警察呢度係咪成日有意外？佢望咗我一眼，冇出聲。出院之後，我走咗去問鐵路附近住嘅人，佢哋先至話我知，原來我出事嗰個位係台灣其中一個最旺嘅自殺熱點啊！半年之內已經有6個人揀咗喺嗰度跳落路軌。我即時諗起嗰晚聽到嘅唔好救佢，6個人係咪就係佢哋呢？但係呢，有樣嘢我一直冇同人講過。嗰晚我俾人拖出路軌之後，我攤喺地下望住個天，個天明明好黑，但係我見到我隔籬企咗個人，係個女人，佢着住一條紅色裙。佢冇望我啊，佢望住個高中生拖我走嘅方向，然後佢慢慢擰轉頭望住我，佢塊面好白，對眼好紅。今次有人救你，下次唔會有㗎喇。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